家好啊！喺香港地啊，如果問你啊，食米線去邊間好啊？好多人第一間啊就諗起係咪譚仔啊？咁我今日呢，就嚟食上班族嘅專屬飯堂——香港仔南記粉麵啦。咁呢一間呢，就位於黃埔花園 B 出口啦。一齊跟我入嚟睇下我今日食啲咩，仲有咩推介。Let's go！ 呢個絲啊，係飲凍咖啡。我就點咗一個套餐 C 啊，肥油配春卷啦，飲番茄湯米線嘅套餐呢就63蚊，咁連埋嘢飲呢就加3蚊啦。餐廳呢有湯底有4種選擇嘅，有麻酸辣啦、番茄、麻辣，仲有酸辣嘅。如果套餐呢揀唔啱有咩啱食嘅話呢，就好似車仔麵咁啊，自己揀咩餸啊就自己加落去。揀完餸呢，再揀湯底咁嘅款啦。咁呢度呢，點完米線呢，要自己等 number 呢，嗌中你個 number 呢，就自己去攞咁樣嘅。咁我大概等咗5-6分鐘左右啦，都幾快，效率都幾高。碗麵呢，望落去都幾大碗啊，色香味都俱全啊。有好多嘅肥油之外呢，仲有2條嘅魚肉春卷嘅。杯凍咖啡呢，就正常發揮啦，冰又唔係話好多，茶味都幾香嘅，係幾好飲 OK 嘅。超多肥油啊，夾都夾唔晒，咁我都數過啦，最少有9件，每件都係好長噶啲肥油。咁個招牌魚肉春卷呢，就有2條嘅，咁每條都炸到脆卜卜咁樣嘅，就應該係啱啱炸起嘅，咬落去呢，個魚肉香味都有嘅，外皮炸到金黃色啦，咁招牌就真係招牌嘅。我每次呢食南記粉麵呢，都一定係要點魚肉春卷啊，因為佢係最出色嗰個嚟噶嘛。米線呢個質素都唔錯嘅，咁但係我都係中意翻譚仔嗰種米線嘅質感。譚仔嗰種米線嘅質感呢，就比較硬身啦，挺身少少嘅。咁而呢一間南記呢嘅粉麵就正常咯，但係唔係話好腍嘅。咁而佢嘅湯底呢係幾清甜嘅，一啖飲落去呢係好濃郁嘅番茄味。酸酸甜甜得嚟呢，個湯底又夠鮮，仲有淡淡豬骨湯嘅味道啊！仲有呢啲番茄粒啊，好明顯係煮過嚟嘅，絕對唔係呢嗰啲預製菜啊，隨便切幾嚿啊抌上去呢做裝飾品咁樣。佢呢一間嘅番茄都煮得好爛啊，都煮得好腍咁樣，啲番茄嘅精華都溶埋咗喺個湯度啊！南記粉麵呢，啱啱我見到佢門口呢都有嗰啲1人火鍋，都幾吸引嘅，價錢又唔係話好貴，72蚊一個1人火鍋咯，都幾划算嘅，下次可以過嚟試下。其實呢碗麵都幾大碗下噶，如果比較細食嘅話，一個人都未必食得晒。仲有佢咁多肥油喎，啲肥油啊夾極都仲有。好啦，我都食到差唔多啦，咁嚟翻個總結啦。咁價錢都好親民啊，成個套餐連埋飲品啊，都70蚊都唔使，冇咁多花巧嘢咯。總括嚟講啦，你嚟得南記呢，就係食酸辣或者係番茄湯，配埋個魚肉春卷嘅，就係咁簡單。咁今日分享到呢度啦。咁臨走時希望大家可以訂閱啊，仲有讚好，咁對小弟一個最大嘅支持嚟嘅。咁亦都可以分享俾你中意食南記粉麵嘅朋友。我哋下一集見，好啦，拜拜。